一個獨立別墅啊，可以裝成咁個樣，其實咧真係浪費咗好多心機。好似我依家身處於中山市三鄉鎮雅居樂嘅海柏灣畔嘅呢一套獨棟別墅啊，佢佔地僅係得330個平方，建築面積咧房產證係200平方多啲嘅咋，但係佢實用咧就有300幾嘅建築面積。咁可以睇得到呢間別墅咧，基本上都做咗硬底化嘅，呢啲全部都係瓷磚嚟嘅。你睇下呢個門樓啊，呢個全部都係石頭嚟嘅。咁啊，雙香門嘅大門，呢啲大門都用咗一啲成本落去嘅，即係比較靚嘅材料啦。咁啊，一入門啦，玄關位呢啲瓷磚啊，都係米半乘以75嘅，即係全屋通鋪。咁呢間屋咧，佢係全新裝修嘅，呢個業主就真係非常之識設計。嗱，呢個位置咧以前係花園嚟嘅，咁佢依家做咗個茶室。咁樣嘅角度睇嘅話，咁轉個鏡頭，你睇下係咪搭配得非常之舒服？呢邊客廳，呢邊係茶室，係咪先？呢邊係餐廳，餐廳仲係中空嘅。咁佢全部都做咗嗰個風管機。咁呢邊咧就係3匹空調，咁呢邊咧就係一個2匹嘅。咁同樣呢邊都係2匹嘅。咁一樓有間房，長者房，同樣都有空調。咁可以睇得到係咪先？我哋入嚟可以嘅4門冰箱，嗱呢啲廚具啊，4件套，全部都係品牌嚟嘅。你睇下，可以採光通風，呢啲咁嘅品質真係非常之 OK 嘅。呢個業主咧，佢設計得比較有品味嘅地方咧，就係佢每一間房嘅搭配咧，都係別具一格嘅。一個下沉式嘅客廳咧，係雅居樂嘅標誌嚟嘅。以前嗰啲別墅咧，基本上都係下沉式嘅客廳嚟嘅。咁呢個客廳咧，佢大概係有成30個方度啦，搭配咗呢一部100寸嘅電視。咁出去後花園都係同樣做咗硬底化嘅。我哋睇下後花園，成北方嘅後花園，全部做晒所有即係你想要嘅綠化，同埋佢呢個位置咧係出去係一條河嚟嘅，呢條係人工河嚟嘅，因為業主請風水先生睇個風水，要風早起身先可以風生水起。咁我哋睇翻2樓先，嗱呢個真正嘅無邊框嘅玻璃啊！其實咧，佢呢啲80闊嘅樓梯咧，佢都用咗1.5米嘅瓷磚㗎，你睇下幾浪費，所以佢成本係好高嘅。業主同我哋講咧，係用咗130幾萬嘅裝修嘅費用。咁你喺呢度停一停，咁望過嚟呢個中空客廳，似唔似一幅畫？我哋睇翻2樓其中一間房，佢一共係設計咗4間房，其中有3個係透房嚟嘅。呢邊呢個咧就有衣帽間，而且入邊仲有個浴缸。呢啲廁所啊，同埋佢個衣帽間都係非常之大嘅，而且採光咧，每一間房每一個廁所都係有窗嘅。咁呢個可以作為一個主人房嚟使用。呢個主人房就真係大啦，佔咗呢一層成半個位置。呢一邊咧一個落地窗，呢個係斷橋鋁嚟嘅，即係成本會高好多啊。咁望落去咧就係一個花園嘅景觀。我哋呢片區係雅居樂萬象郡同樂丁山振華路呢個片區，呢個片區依家非常之成熟，出入啊、衣食住行啊各方面配套都非常之好噶啦。咁可以睇到啱先我哋呢間房同啱先呢個廁所同樣都係有浴缸啊，同埋乾濕分離嘅，都非常之大嘅。咁2樓呢度仲有一個平台，作為一個主人房獨立使用嘅。呢啲外牆啊、窗啊、玻璃啊、門啊，全部全新換咗噶啦。呢間屋咧，依家業主係放緊568萬嘅，咁其實都有人俾到咗480幾萬，依家業主都未肯放，佢覺得呢個成本太高啦，所以佢仲想賣高少少。咁3樓咧同樣都係一個透房，但係佢一個透房嚟使用嘅話，佢有2個陽台，前後都係陽台。嗱呢邊望過去對面都係獨立別墅嚟嘅，呢度仲搭咗個陽光棚，即係業主咧設計得比較細緻嘅。咁呢邊咧就露天嘅，呢度咧就係陽光棚。咁出嚟嘅話，落雨都可以出嚟行一行，感受一下。嗱，同樣呢個廁所就可能會細翻啲，但係相對我哋普通家庭嚟講嘅話，呢個廁所都算大嘅啦。每個廁所都係
智能馬桶嚟嘅。嗱，3樓呢一邊呢個東南向嘅大露台，哇！呢個露台點形容啊？反正就係非常之好用。呢啲咁嘅屋一定要揾三鄉本地經紀過嚟現場睇下，因為咧我哋對成個三鄉片區非常之熟悉，邊度水浸啊，邊度唔水浸啊，而且我哋仲知道歷史嘅由來。呢個屋俾我嘅感覺咧就佢個賣點啊，就係佢裝得非常之舒服，然之後佢材料啊同埋佢嗰個品味啊都拉得非常之滿。佢同樣都係有佢嘅缺點嘅，因為呢個小區係有落水嗰陣、落雨嗰陣時咧，都係會有啲啲水浸嘅，但係佢唔會入花園嘅。咁佢同樣都係靠近住我哋嘅溝層啦。但係咧對隱私嚟講嘅話，就唔係好重要嘅。其實呢間屋咧，講真一句，我覺得真係千值萬值，只要個價傾得落嚟就 OK 㗎啦。